大家好，我係 Simon，今日咧同大家推薦一款新嘅產品，就係關於電動捲簾嘅。其實電動捲簾咧，我哋就一啲都唔陌生啦。但係咧，有好多時候咧，有啲我哋做工程上面咧，有啲客戶咧係需要喺美觀上面咧，基本上需要達到極致嘅咧。咁其實呢款產品係可以考慮嘅。我哋見到3幅窗簾咧係可以同時咧會追平一齊落，或者調翻轉，我哋係可以追平一齊上嘅。咁原因係點解咧？有好多時候咧，因為我哋譬如辦公室又好啊，會所又好啊，咁甚至乎餐廳咧，好多時候用家或者係使用者咧，佢未必會按照每個窗嘅位置調到一樣樣嘅，或者同一個高度嘅。咁好多時候咧就會出現就係叫做上下不一，即係就唔係好平整啦。有啲前面嘅同事或者後邊嗰個嗰圍台有一調到唔一樣啦。咁但係而家呢個咧就可能我哋去我哋想話齊上齊落，我哋見到個效果咧係佢基本上係唔會相差多過2至到3個 mm 嘅，基本上係我哋叫做係持平㗎啦。咁直至到上到頂為止，或者你中途你想停一停都得，獨立上落都可以做得到嘅。咁呢款就係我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個最新嘅產品啦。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咧，可以喺下邊留言或者直接聯絡我哋嘅客服，隨時查詢我哋呢款產品啦，好冇？多謝晒。